嘅就係盾臂龜，佢個手臂好硬嘅，好似一個護盾咁樣，所以佢叫盾臂龜。大白拉象龜係世界上第2大嘅陸龜，佢好長壽㗎，有成100幾歲。佢嘅係黑色嘅，佢個名叫圖圖，喺我哋學校好受歡迎㗎。要介紹嘅係紅腿象龜，佢係我哋學校入邊最細嘅烏龜，佢好中意食藍莓，同埋佢係女仔嚟嘅。我哋而家拎嘅就係油麥菜，我哋一齊拎住呢啲油麥菜去餵烏龜啦。好啊！係烏龜入邊食得最多嘢嘅一隻。今日真係開心啊！咁我哋下次再嚟玩啦，拜拜，多謝收看。